嗱，而家首期低至3萬蚊啦，月供低至2900蚊就可以上車我哋港珠澳後花園啦，中山坦洲錦繡國際花城啦。嗱，呢個係一個1500畝嘅超大型嘅湖景大花園嚟嘅。咁呢度嘅話呢，就交通非常之便利啦，由呢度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，僅需要30分鐘啊嚇。去華發商都啦，去我哋嘅山姆超市啦，係幾分鐘就可以到位啦，10分鐘都唔使，非常之方便啦嚇。咁落樓就可以睇晒啦，我哋所有嘅街鋪全部都開晒嘅，周邊生活配套亦都係非常之便利。無論你去優越城啦、去大潤發啦呢啲嚇，翻去珠海消費非常之方便。嗱，咁呢度嘅話呢，亦都係隨時隨地有車喺香港、澳門翻到上嚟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而家開發商呢，除咗我哋嘅低首期3萬7萬上車之外，我哋開發商仲可以送埋我哋嘅全屋家私家電嘅，亦都可以講得翻係一個拎包入住嚇。咁收樓時間呢，就係我哋而家買樓呢，就明年年底就可以收樓噶啦。在售嘅單位亦都係有幾種戶型俾我哋選擇嘅，包括有我哋89平方嘅3房2廳2廁啦，115嘅舒適型啦，同埋有我哋136平方嘅一個湖景嘅大單位嘅。嗱，唔講咁多，即時帶你哋去示範單位睇睇啊嚇！哇，咁靚嘅湖景啊！首期只需要7萬蚊啊，講緊 total 總價係150萬，就可以買到我哋珠海北啊嚇，亦都係話我哋一個叫做小澳門嘅坦洲一個136平方，講緊到1500尺嘅超豪華大平層單位啦！哇，講緊呢個陽台啊都係7米啦，超大陽台嚇，而且呢，我哋仲係一個南北對流嘅雙陽台單位嚟嘅。咁講緊翻我哋呢個客廳嘅話呢，已經係有4米幾嘅開間啦，話放個1.8米嘅大沙發啦，或者放埋我哋嘅75寸大電視啊，放個大圓台呢啲全部都冇問題。而且而家開發商係做緊活動嘅，送埋我哋全屋嘅家私家電。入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先，哇嗱，全部做好晒啦，所有嘅嗰個櫥櫃啦、煙機啦、爐頭啦，同埋我哋嘅冰箱啊，都係送埋俾你嘅，送一個美的冰箱啊嚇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呢，佢就係有個4房2廳同埋2廁嘅單位嚟嘅。入門口呢度呢，你可以做一個麻雀房啊，或者係做一個小客房，亦都 OK 嘅。到時你可以做個健身房都可以嘅。嗱，咁呢個戶型嘅話呢，佢係1500尺左緊啦，但係講緊翻我哋呢個樓盤嚇，呢個屋苑佢係1500畝嘅一個大型湖景屋苑嚟嘅。呢邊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嚇，呢邊咧亦都係有我哋一個客房啦，或者係一個父母房都可以啦。嗱，呢邊個房間咧，亦都可以推埋出去嘅，可以推通去我哋嘅陽台嗰度，咁啊連通翻去，早上出去晨運啊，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再過翻嚟咧，我哋呢邊亦都係有我哋一個南北通透嘅一個主人房。哇！呢個房間咧又係超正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南北通透嘅。咁啊中間咧，我哋可以做翻一個衣帽間啦嚇，再出翻去嘅話咧，入邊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嗰個主人套間嘅衞生間嚟嘅。嗱，咁講緊呢個單位，如果我哋做全款嘅話咧，就係150萬嘅。如果我哋做首期嘅話咧，連床都送埋俾你啊，7萬蚊就可以上到車啦。嗱，各位朋友仔，如果感興趣嘅話咧，即刻帶你哋過嚟現場睇睇啊，同埋攞翻啲優惠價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接落嚟睇呢個單位咧，就係一個89平方嘅，即係一個950尺左緊嘅單位啦。首期嘅話只需要係3萬蚊啊嚇。咁如果我哋做30年嘅話咧，月供就係2900幾，3000蚊左緊就 OK 嘅啦，可以上到車。嗱，如果能夠接受呢個嘅話咧，就跟我入嚟睇睇啊。而家嘅話咧，仲係送埋我哋全屋嘅家私家電嘅，帶埋精裝修啊嚇，錦繡國際花城。入嚟嘅話咧，其實呢個過道就大概係3米左緊啦。咁預留咗個位置咧，就俾我哋做個鞋櫃嘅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舒適型嘅單位嚟嘅，89平方950尺嘅單位，做到3房2廳同埋2廁嘅單位。嗱，呢個開間都比較闊落嘅喎，呢個位咧就有3米2嘅。咁啊，我哋講到做餐客一體啦。咁而家呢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放咗個4人餐台。咁啊，到時我哋帶埋小朋友翻嚟，加張凳仔或者我哋做個卡座嘅形式都 OK 嘅，咁會闊落啲嚇。呢啲亦都係帶埋精裝修。嗱，咁入嚟睇睇啦，點解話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呢？嗱，呢啲櫥櫃啦，同埋我哋嘅抽油煙機啦，然後我哋嘅消毒櫃啊，呢啲咧爐頭咧，全部都係送晒俾你嘅。咁即係話我哋翻嚟只係需要拎包入住就 OK 啦。今年買，明年年底就可以收樓啦。咁啊3米2嘅開間啊嚇，放個1米5嘅沙發啊，咁啊裝埋台電視機都好舒適嘅。哇！今日嘅天氣非常之好啊！呢個係一個1500畝嘅大型嘅湖景真實嘅樓盤啊嚇，咁咧就翻到去我哋港珠澳大橋，或者係翻到香港咧就係比較近嘅啦。呢度去到港珠澳大橋嘅話咧，就大概係30分鐘左右嚇。今日嘅天氣都非常之涼爽。
現成嘅生活配套。嗱，咁我哋翻到嚟咧，如果係落樓買餸啊，或者係去健身房啊，或者係做個捽下腳趾啊咁樣嚇，周邊嘅鋪位全部都開晒嘅啦。所以嘅話咧，呢度就唔需要等啦。我哋嚟到就係現成嘅生活配套喺度嚟啦。咁啊，出邊可以放個洗衣機啊，或者係做個吊籃仔都 OK 嘅。而家咧呢個就係做緊低首期啦，我哋3萬蚊就可以上到車啦嚇。咁啊，3房2廳2廁，帶個公共嘅衛生間。有個細房仔啦，同埋呢邊亦都係有一個客房嚟嘅。嗱，咁我哋過翻嚟睇翻呢個主人房，咁佢亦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套間嚇。咁然後嘅話咧，再過嚟，咁我哋呢度有個飄窗喺度嚟嘅。嗱，如果我哋過2人世界或者帶小朋友啊，或者係我哋翻嚟度假養老啊，呢個3房2廳2廁嘅單位，咁送埋個衣櫃俾你，60公分深嘅，拎包入住就 OK 啦。重申多次嚇，呢個單位，咁我哋首期只需要3萬蚊啦，月供就係2900幾起啊嚇，並且係帶埋精裝修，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。各位感興趣，帶你過嚟實地睇樓啊嚇，攞埋個優惠政策。嗱，咁頭先咧，我哋就睇咗咁靚嘅示範單位啦，翻到出嚟。嗱，如果各位感興趣嘅話，即時 call Fanny 帶你哋過嚟實地睇樓啊嚇，我哋係有專車免費接送嘅。